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火炭人熙分行軒咪妹，今日帶大家睇呢個華翠園嘅3房套房單位連車位，實用面積882尺，而家帶大家睇下。好，一入到嚟呢個大左手邊係廚房啦，好寬闊啦，開揚大窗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去到個客廳位置啦，咁有個好大嘅露台啦，咁望出去都開揚嘅，仲有小巴方便出去市中心。跟住就由客廳、飯廳行返入嚟走廊咧嘅第一個房咧，都哇好大，景觀一樣啦。有個入場嘅衣櫃可以擺放好多衣物啦。好啦，第二個房間差唔多100尺，都係好光猛方正嘅。好，而家呢個係浴室，浴室就都好闊落，同埋有名廁啦。我哋而家去埋主人房啦，哇，超巨型啊！哇，好，再望下景觀一模一樣啦，同頭先客廳、飯廳。好，又有個入場衣櫃啦。我哋再望下呢個浴室啦，好大個浴室啊！今日睇到係咁多，如果有興趣揾我軒咪妹睇啊，拜拜。